你哋用唔用護髮素嘅？呢個護髮素咧好好用噶，好好用，而且好溝底嘅。嗱，呢個護髮素咧，你等等，因為我等下要上豆漿啊，要上豆漿。嗱，呢支護髮素咧，本來咧賣19.9蚊嘅，咁19.9蚊一支嘅護髮素係咪好抵？係唔係？嗱，呢支護髮素我啱先洗咗頭啦，嗱，好柔順易疏噶啦，就係呢支我已經用咗一半啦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我先至攞上嚟嘅。我今日要佢，我話俾你知，我有1萬人打廣告，最起碼都有1000人搶，咁咧佢就會俾到68份我，9.9蚊，9蚊9，你俾個快遞費人哋啊，等人哋俾個快遞費，等人哋賺2蚊雞。我而家上俾你哋68份係咪阿妹佢話？係。嚟即刻上10.9啊！佢嗰度10.9啊，唔係9.9啊，10.9啊。哦，咁唔好意思啊，10蚊9毫子啊，係10蚊9毫子，我屌鳩你啊，梁仔！冇問題，冇問題。真係屌鳩你，我話俾你知。我問下，到底10蚊9毫子定係9蚊9啊10.9啊，10.9啊。上啊，幫我上68份啊！好，咁你咁樣你都搞錯係咪？係咪屌鳩啊抵？咁都抵噶啦，因為咧佢19.9蚊嘅，我黎英咧叫佢9.9蚊嘅，佢可能搞錯咗，對唔住啦，你哋想唔想我屌鳩齊佢？唔想嘅就算數，10蚊9毫子，10蚊9毫子都好抵噶啦，啊，係咪？冇多一支啊，19.9蚊本來一支嘅，咁然之後咧我就劈價劈到咁低。佢呢個咧，即係本來咧，小丸喺度劈咧就劈到9.9嘅，咁但係咧我呢邊就係真係劈唔到落去啦，跟住就冇辦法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算數啦，得50幾份嘅啫，掣就要啊，搶唔到就冇啊，搶唔到就算啦。800毫升㗎，一支係800毫升，佢呢一支係斤幾㗎？呢支護髮素啊，係斤幾㗎？一斤裝㗎，呢個唔係一斤裝嘅，係800毫升，800毫升等於1斤6兩啊。係啊，我啱啱我都唔係一個好粗口嘅人嚟嘅，屌你個嗱聲啊！算啦，嗱你落單啦，你快啲啊！你落遲都冇啦，10蚊09毫子都冇啦，因為佢800毫升㗎，一支咁鳩大支嘅。因為平時你就算19.9咧，剩翻30份，你幫我睇住先啊，唔係等下咧佢又漲價漲翻19.9蚊㗎，漲價漲到19.9蚊就死火㗎啦嚇！嗱直跌落去啦，就嚟冇啦嚇！啊剩翻30份、28份、25份、20份，埋單嘅唔該快啲埋啊！呢啲福利品嚟㗎，誒好激氣嘅福利品啊，未搶嘅搶啊！你有乜嘢價餐㗎？假鈎咯，假鈎啊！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到。我叫你聽係咪？你講話假鈎我聽到啊！如果有人需要嘅話咧，揾到你又問我攞鏈接㗎啦。嗱，你收下把口。我講咗嗰2個字，可能我又違規啦。收下把口，收下把口。嚟直播間嘅朋友仔嚇，剩翻15份，剩翻15份。呢個嘢好鳩抵嘅，福利品10蚊09毫子，你買乜春買乜柒買乜閪，啱唔啱？啱唔啱？你哋自己話啱唔啱？剩翻10份，準備倒數。準備倒數啊！未埋單嘅快啲埋啊！得68份唔加單㗎，10蚊9毫子喎。你攞個快遞你係咪要8蚊？你等於出2蚊9毫子，你可以買一支買一支護髮素啊，係800克㗎喎。唔係啊，之前我哋做嘅護髮素咧，39.9咧3瓶，每一瓶都係1斤裝，每一支都要10，即係哪怕就算做到點樣嘅活動都要做到13.3一支，但係500克，但係呢個係800毫升喎。